上前為醒獅點睛。點睛儀式寓意公司喺新嘅一年領導群雄，大展宏圖。點睛儀式寓意 ANG 領導群雄，大展宏圖。嗱，大家都可以咧擺定個姿勢影張相先嚇。好，有請咁多位嘉賓啊，一齊手執金筆啊，點住獅子隻眼啊，望一望鏡頭啊！醒獅點睛，富貴繁榮，事事順境，生意興盛。點個額頭，鴻運當頭。點埋條脷，大吉大利，事事順利。點到尾由年頭旺到年尾。好。好，我哋有請咁多位嘉賓老闆們啊，一齊揸住條絲帶，一馬當先，頭威頭勢啊！望一望鏡頭先啊！好，我哋一齊打返個發財語熱喎！參花掛紅，萬事興隆，宏圖大展，馬到成功！好，我哋有請咁多位嘉賓啊，一齊踏前一步啊，手踏獅頭，鴻運當頭啊！好，有請台上嘅各位嘉賓，現在可以到台下欣賞醒獅表演，有請。
子上樓台，過一定馬上發財。獅子搖頭軍的紅運當頭。好，依家係獅子彩青啊！個造型個個都業績標青。好，我哋有請楊生啊！我哋嘅老闆楊生準備接財啊！我都可以準備一齊接財喎，接過山財跟邊個一定發大財啊！好一、三，接過山財，大財，事事順利的好運喎！好，我哋嚟緊睇下獅子有咩吉祥説話同大家講嘅喎。安拍環球金融集團馬到功成，運強勢強，安之成城，人廣蘇喎。好，我哋依家有請財神爺啊，帶領我哋嘅老闆同埋嘉賓們啊，一齊影翻啲合照啊！
有請我哋嘅嘉賓到台上，排名不分先後。有請 Violin 嘅來賓 ，NN Standard Live 嘅來賓到台上 ，Sigma Worldwide 嘅來賓 ，General Wine Live 嘅來賓 ，FW Live 嘅來賓 ，BOC Live 嘅來賓 ，Stream Live Hong Kong 嘅來賓 ，YF Live 嘅來賓。同埋 CTF Live 嘅來賓，全部一齊上台。各位保險公司嘅來賓都可以一齊上台影呢張合照先喎。係啊，所有出席嘅來賓都上台影呢一張大合照先喎。冇錯啦 ，AMG 嘅 Management Team、Division Head 同 Team Head 都上台上影呢張大合照先啊！有請 Management Team 嘅同事都到台上影相。少少啊，各位來賓同埋公司嘅同事，先影呢張大合照先。咁各位望一望鏡頭。各位望望前面嘅鏡頭，我哋有同事同大家影一張大合照先。唔該晒，趁住呢個機會，阿 May 啊，不如我哋同帶領大家一齊讀一次。係，請各位 guest 留播嘅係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各位 guest 繼續留翻喺台上面，各位 management team 嘅同事，各位。講晒個樣嘅唔該，跟住你哋向住我幫下，唔該。你望一望先。我嚟緊獅子咧喎啊！記得綁埋條脷，大吉大利，事事順利啊！咁多位記得綁埋對耳做大配音都話咁易啊！綁埋對腳就認真超卓啊！女士們記得綁埋條尾就青春貌美啊！想生小朋友嘅摸摸獅子就連生貴子啊！行頭摸到尾就連頭換到領啊！